譬如話，除咗電力股之外，你覺得出年第一季嗰個投資策略應該係注意邊個板塊咧？你覺得？如果你話咧想進取啲嘅，即係當然可以考慮一下一啲嘅新能源方面嘅業務啦。咁咧就咧始終咧就係咧中央個經濟嘅工作會議嘅時候咧，咁咧嘅傾向上嚟講咧就咧都係咧提到呢一個嘅碳中和啦。咁所以咧就對於咧風電同埋咧光伏類嘅股份咧都係咧會有一個嘅利好嘅誘因喺度啦。咁啊，如果你話咧稍微係咧穩健啲作為一個嘅考慮嘅時候咧，咁可能咧就會咧係買翻一啲嘅基建股。咁咧就咧，因為咧2022年咧，我諗咧嗰個主題咧都係以穩經濟為主啦。咁所以咧，按住呢一個向度嚟到去睇嘅時候咧，咁似乎咧都會大力翻咧推動翻一啲嘅基建嘅。咁啊咧，所以咧就如果你話咧傾向一啲上游嘅業務啊，可能咧建材股會受惠啦。咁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就直接可以咧留意翻一啲嘅基建嘅基建股啊。咁中交建啊、中鐵啊、中鐵建啊，即係呢類型嘅股份咧，就相對上咧就會比較穩陣啲啦。